大家好，今集妹會同屋企人去溫哥華食好多好正嘅美食啊 Hello，我而家喺緊三藩市機場，咁我哋咧就準備去飛去加拿大度溫哥華上船嘅，我哋會去郵輪啦，我哋去阿拉斯加，聽日先上船，但係我哋諗住前一日先去嘅，咁而家喺緊三藩市機場，個個都好開心，因為而家等緊食嘢，食完嘢就可以去玩啦。Scramble 又多啲嘢嚟到啦。Right here? Thank you. Thank you. 我嗌咗 quesadillas， 咁我哋有包啦，漢堡包、牛肉漢堡包、魚肉漢堡包同埋雞肉漢堡包。都好多嘢食啊！仲有一個 taco。Andy 個 taco 都出埋嚟㗎啦。影相係咪啊？你哥話係啊。係啊。係啦。佢個漢堡包咧都幾大嚿喎，真係好肥。Good choice。我就最中意食啲 quesadillas。Taco 就上咗啦，好靚喎！係咪魚 taco 啊？有蝦添喎，我呢個就有 guacamole 牛油果、sour cream 同埋 salsa， 咁雞翼啦，之後就 scramble eggs 啦，之後呢度就有蜆湯食咧，就係190蚊到。190蚊係未加小費嘅，係啦，我哋喺緊呢個櫃台度，咁咧喺呢度佢寫住我哋班機會好滿嘅，咁所以就需要20個人啦，就話自願咁樣就可以寄，即係免費咁樣寄袋咯。咁初頭我咪話我個袋太大嘅，咁所以而家咪就 perfect 咯。咁我哋就全部啲袋就俾晒我哋全部啲 carry on 都拎晒去寄啦，咁就我哋就唔使拎住啊嘛。方便好多咯。落咗機啦，好開心。而家行緊去攞行李，啱落機。而家幾點啊？3點16分。係啦，呢個機場都好多中文喎，溫哥華機場。Of course. 落機，第一次喺溫哥華嘅機場。攞咗車啦，我哋而家喺緊我哋架租車度，呢個叫做咩啊 ？Pacifica。坐得舒唔舒服？好舒服。而家塞車出去食嘢，諗住去嗰個 Barbecue Master 食燒臘。燒鵝，因為我哋三藩市冇燒鵝，所以喺溫哥華食。好似唔係燒鵝，係咩？冇嘅咩？又話有燒鵝嘅，佢哋話有燒鴨，即係燒臘。燒鵝係。燒鵝話要嘢食啊！你就係想帶我去舊街市。好似話好好食嘅喎，所以想試。舊街市得喎。係我去舊街市啊！介紹Richmond。Not that Richmond Market, right? No, there's another one. Oh, another one. This one you never been to. Oh. 你話食咩？去咩舊街市係咩嚟？Yep. The destination is on your right, Richmond Public Market. 即係我哋而家咧就去換錢喺呢間 Crystal Currency Exchange。我哋去另外嗰間好似比較雜啲，所以咧就冇去到，咁就嚟呢度換錢咯。係啦。我哋啱啱換咗錢，咁就300蚊美金可以換到408蚊，405蚊嘅加拿大幣，咁咧都幾抵喎。咁所以而家就要去食嘢啦。Hello， 拜拜。我哋而家去食燒臘，呢間好似都幾出名嘅。咁咧好多 review 叫做咩名家燒臘專家，等我轉個 camera 俾大家睇。喺呢度啦，佢好得意嘅呢間嘢咧，
就係喺個停車場下邊嘅喎，喺個停車場下邊入邊咁樣行出嚟，佢仲要好多店鋪嘅喎，同三藩市有啲唔同咯。係啦，咁咧呢度有間咩保羅美食 Paul's Kitchen， 但係閂咗門嘅。咁呢個咧就名家燒臘專家，咁我哋去試下先。我哋啱入嚟嘅時候就冇乜人坐嘅，突然之間咧10分鐘到啦，都坐滿晒啦已經。好彩我哋咧一入嚟嘅時候唔使乜嘢，唔係等位，而家等位都幾等得幾耐。就 order 咗個瘦叉燒，叉燒真係好瘦，好啱晒我啦。咁咧就有呢個係咩？豉油叉叫咩？雞叉啊！豉油雞叉啦。有嘅，有乜嘢啊？ 7號嘅，係即係雞叉燒同埋鴨。叉燒同叉燒油係啦，呢個叫做叉燒油雞。咁佢個例湯好甜啦。呢個就3片嘅豉油雞，就都幾正。呢份嘢都幾大下嘅，呢份嘢都幾大。好，跟住試下好唔好食先。我想試下個叉燒。好黃味。This is the spot. 我啲朋友都識呢度食嘅，呢度就好手啊！啲朋友。嗰度呢度平㗎嚇。係啦，7號係2樣嘢嘅啫。好。你係咪？好多靚蟹啊！好正。呢度係真係好似好多嘢食。賣腸粉啦呢間嘢。呢度咧有間叫做芒果先生，可能係賣甜品，即係又有香港茶車，好多嘢食㗎喎。有蘭州拉麵。哇！都幾好喎呢度。邊個榴蓮味？嗰個榴蓮味。呢邊。葡撻喺呢度，因為葡撻正喎。葡撻榴蓮味，揸住佢喺度。呢個就係榴蓮味啦。你轉過嚟俾佢睇下，榴蓮芝士好似好緊。榴蓮芝士，哇，好香喎，真係。係啦。係啦，哇，好正好正。want to try first？食呢個雞蛋仔，佢有好多味道，好特別嘅，有榴蓮芝士味啦、葡撻味啦，仲有海蜇味啦，即係好多好特別嘅嘢嘅。咁啱啱 order 完咗，我哋就 order 咗榴蓮芝士味，咁咧同埋一個葡撻。食咗你唔好講。榴蓮味，好香榴蓮味，好香榴蓮味。之後呢邊呢個咧係葡撻。好嘅。葡撻真係好似葡撻咁。等我試下粒葡撻先啊！嗱，其實望入去咧，好似普通嘅雞蛋仔咁樣，但係咧
入邊可能真係有葡撻汁嘅喎。我頭先見到佢哋係真係用嗰啲葡撻醬嗰啲嘢，就放喺裏邊嘅。試下， Feeling. Oh, this is good. Yeah, that one's good. 啜出嚟嗰啲 cream It tastes like a truck, huh? 好香、好正、好 creamy 嘅，好正。好食。好正。個榴蓮咧好香嘅。如果你中意食榴蓮嘅話咧，呢個係非常之好食嘅雞蛋仔。榴蓮咧聞落去係有榴蓮味，咁佢出邊唔知你見唔見到啦？佢有啲黃色嘅嗰啲咧係榴蓮絲，真係有榴蓮肉嘅喎。哇，好香！嗱，佢真係擠咗啲榴蓮肉出嚟嘅，好正！記得嚟呢個叫做雞蛋仔屋，雞蛋仔屋喺溫哥華，好正，都幾多嘢飲㗎。睇下先 menu， 呢個係嗰啲 hot dog cake 啊 ，hot dog cake。And so what cream? Radish. And then one red bean. Yeah, 清楚。堆夠啦嚇。Yeah, 堆咯。Yeah, I think we good. No, yeah, no more 炒咯，咪 no 炒咯 no。仲未整埋？呢啲係個底咯。哇！呢隻蟹好正喎嚇，利豐糖咗蟹。哇！啖啖肉嘅。認攞啊！都想食啊！我食晒啦正啊！攞個啱。應該話炒蟹啊，同埋炒咩啫嘛？同埋炒咩？炒墨魚啊，炸墨魚啊，又係，哇，好味啊！同翻兩支啤啊，正，幾錢一隻啊？超正，幾錢隻喎？幾錢一隻嘛？都係16蚊一份啊16蚊一份，16蚊一份， 16蚊一份，一隻即係幾多錢？錢美金？一兜咯，一個兜。嗰個13蚊美金，即係17蚊一份，加拿大幣，跟住13蚊嘅美國幣都平嚇。也蠻少人點解？好正。今集就到呢度啦，多謝大家嚟收睇阿妹頻道，我哋下一集再見啦，拜拜。